大家好，我哋係樹枝博士。樹枝博士話俾你知，學校冇教你嘅事。過咗一年嘅1/4咯，就嚟，唔知道大家一開頭新年訂立嘅目標，而家實踐到幾多呢？定係已經唔記得晒，或者已經放棄咗呢？好多人都新一年會話要減肥啊，學好啲英文啊，睇多啲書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根據數據統計呢，高達80% 嘅人唔夠1個月嘅時候呢，就會放棄咗。其實點解建立好習慣咁難嘅呢？但係 meanwhile 我哋睇手機啊、碌 IG 啊、食零食啊呢啲壞習慣呢，就戒嘅都戒唔甩。今日呢，我哋特別呢，好想介紹呢2本關於習慣嘅書啦。原子習慣大家都耳熟能詳噶，但係呢，我哋今日要加上彈性習慣，確保大家呢真係可以理解習慣嘅科學，從而呢建立習慣，令你唔再輸俾自己。係啦，呢一個呢，可能同大家呢去一直以嚟啦去聽嘅同建立習慣嘅一啲嘅諗法呢，可能有少少唔同啦。如果呢，你都係嗰個呢建立唔到好習慣，一年訂立新目標之後，第2年又做唔到嗰一位呢，其實可能呢唔係因為你懶，唔係因為你冇意志力。係因為咧，我哋大腦咧天生其實傾向咧去節省能量，係咧會追求一啲咧即時嘅一啲嘅滿足。咁就好似我哋好似我哋喺度食垃圾食物啊，或者去睇 social media 咁樣，佢可以咧俾我哋即時嘅多巴胺嘅獎勵。咁亦都好似呢啲好習慣啦，係例如咧，譬如睇書啊。例如做運動啊，咁呢啲通常都係一啲嘅延遲嘅回報啦，一啲 delayed gratification。咁咧，所以咧係要痛苦一陣，可能好幾個月先至會見到嗰個果效。咁人咧就自然會逃避啦。所以我哋第一個行動咧，其實咧就係要咧暫停咧，我哋用呢一個咧冇意志力嘅標籤咧嚟去怪責自己。反而咧，我哋要專注咧建立咧嗰個嘅環境啦，同埋嗰個系統啊。咁James Clear 寫嗰本暢銷書《原子習慣》（Atomic Habits），第一個好重要嘅論點咧就係我哋微小嘅改變會帶嚟複利效應 （compound effect） 嘅。而專注於系統而非目標呢，其實係遠遠重要過我哋就咁 list out 我哋想達成嘅目標。喺原子習慣入面啦，佢好強調呢，你只要每日進步1% 咁大把，1年之後嘅你都會變得強大38倍。佢舉咗英國國家嘅單車隊嘅例子啦，當時嗰個教練呢，佢就實施咗呢邊際收益總和，佢唔追求巨大嘅改變，而係將所有細節都改善，只係1% 咁多啫。就好似換張更加舒適嘅坐墊啦，測試下佢哋嘅按摩膏啦，甚至咧去教車手咧去洗手嚟減少佢哋生病嘅機會。結果喺5年之後，佢哋喺奧運奪得咗60% 嘅單車金牌。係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嘅單車隊嘅例子咧，就完美咁樣飾現咗咧，其實系統咧嗰個嘅力量喺邊一度。咁所以咧落實呢一點咧，其實我哋咧要放低一啲短期嘅目標啦，反而咧我哋要建立一啲長期嘅習慣啊，即係 systems。就好似我同阿樹啦，喺2026年嘅年頭咧，就想每個禮拜都睇一本新嘅書咁樣。如果我哋冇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可能我哋就會因為工作太忙啦，或者平時太攰啊咁樣，而冇咗呢個習慣。但係點解我哋到而家3月尾都可以堅持呢個習慣呢？因為我哋定咗一個 system， 一個系統，就係 set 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每個禮拜咧去 po 一條新嘅書嘅片。呢個系統咧幫助咗我哋咧有一個好清晰嘅生活嘅計劃啦。我哋每個禮拜咧都會睇一本書啦，然後咧拍一條片咧去分享嗰本書。如果我哋淨係話每個禮拜睇一本新嘅書啦，可能我哋咧維持咗3個月之後咧，就會因為各種原因啦，無論係攰又好啦，或者係即係懶又好啦，就會咧好容易咧放棄咗呢一個目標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而家開咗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我哋同公眾交代咧，我哋每一個禮拜都會定期出片啦，咁就呢個系統啦，就逼住我哋咧一個禮拜一定要睇一本書，同埋一定要出一條片。咁正正就係因為我哋 set 咗呢個系統啦，我哋咧先可以維持到每個禮拜咧，我哋去睇一本書呢個目標咯。係咁，除咗咧系統呢一點啦，原子習慣咧佢第2個嘅論點啦，就係我哋要建立咧身份認同。咁咧呢個身份認同咧先至可以驅動到習慣嘅。咁佢咧就指出咧，其實真正嘅改變咧唔係我哋想表達啲咩，係我哋想成為啲乜嘢。舉個例啦，有2個咧係正喺度戒緊煙嘅人啦。咁當咧你俾支煙佢食嘅時候咧，第一個人咧就話唔使啦，我而家咧喺度試緊戒煙。咁第2個人咧可能咧就會話唔使啦，我唔吸煙噶。咁咧呢一2句說話嘅分別咧，一個人就話佢試緊戒煙，一個人咧就話佢唔吸煙。其實呢2個咧就係有一個身份認同嘅改變。
其實改變身份呢招呢係真係好強大嘅，即係好似你徹底將自己洗腦 before 你已經建立嗰個習慣咁樣，就好似之前呢都聽過有一個減肥嘅小秘技啦，好多人呢仲係好肥嘅時候呢，佢就係咁話，哎呀死啦，又唔食得呢樣，又唔食得嗰樣，又要逼自己咧做啲自己唔會做嘅運動啦。咁但係當佢轉一轉個 mindset 咧，就話啊，其實我本身係一個瘦嘅人啦，瘦嘅人呢就冇乜胃口食咁多嘢嘅，瘦嘅人呢都係中意喐動嘅。咁呢啲人呢去減肥嗰個阻力啦，都會細咗好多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呢個改變身份認同呢都係好重要噶啦。我哋呢要即係採取呢每一個微小嘅行動啦，當我哋自己呢係成為嗰個我哋想成為嘅嗰個人。咁接下落嚟啦，我哋都想同大家呢去講完啲習慣呢，有4個大嘅法則呢去幫我哋呢去改變我哋嘅行為嘅。咁4個呢都係 start with 呢一個 make it 啦嚇，分別就係 make it obvious 啦，make it attractive，make it easy 同埋 make it satisfying。咁第一個呢就係 make it obvious 啦，即係將呢啲提示呢變得顯而易見嘅。好多時候呢喺環境呢嘅視覺啦嘅提示呢會對行為呢有好大嘅影響。舉一個例子啦，就係波士頓呢，佢度有一間嘅醫院嘅醫生呢，佢為咗改善飲食。佢咧冇宣傳咧，人要飲多啲水啊，咁佢淨係擺張呢一啲嘅水樽啦，擺喺嗰啲收銀台啊，同埋每一個食物嘅地方啦。咁幾個月之後咧，嗰啲汽水嘅銷量咧就下降咗11%，然後咧嗰啲支裝水咧嘅銷量咧就上升咗25%。人嘅意志力咧係好唔可靠嘅，但係當你活喺一個環境入面咧，你設計一個 favorable 嘅環境咧，就可以大大幫助我哋咧去建立一個新嘅習慣。喺書入面咧就建議我哋咧使用呢個執行意向啦，同埋明確寫低我哋幾點啦，喺咩地方咧會做啲乜嘢行為，或者咧去運用習慣堆疊啦，將啲新嘅習慣綁喺舊嘅習慣後面。例如你想建立一個食維生素嘅習慣咁樣啦，咁你每日都會刷牙噶嘛，咁刷牙呢個習慣咧係唔需要經大腦思考，你未瞓醒咧都會去刷牙嘅。當你將呢個食維生素嘅習慣咧綁喺呢個刷牙嘅習慣之後咧，咁你日日都會記得你有呢個新嘅食呢個維生素嘅習慣。而第二個法則咧就係咧讓習慣變得有吸引力啦，make it attractive。當我哋期待獎賞嘅過程中咧，我哋會釋放多巴胺啦，去促使我哋行動。書入面咧就有個大學生咧，佢都幾有創意嘅，佢就好想咧去訓練自己啦，建立一個即係做 gym 嘅一個嘅 habit 咁樣啦。咁佢就喺一個健身單車嗰度咧，同個電腦咧就連咗線咁樣，咁啊寫埋個 app 添。只要佢咧喺一個踏板上面咧踩到一定嘅速度嘅時候咧，佢個 Netflix 咧就會自動播片噶啦。咁一邊播片一邊喺度踩嗰個健身單車啦，就係將佢想做嘅嘢同埋佢需要做嘅嘢咧綁埋一齊。係啦，咁第3個法則咧，其實就係將我哋行動啦變得輕而易舉啊，即係 make it easy。咁咧書裏邊咧其實舉咗一個咧係一個攝影堂嘅一個教授嘅例子啦。佢咧將啲學生咧就分為數量組啦，同埋咧呢一個質素組。咁數量組咧佢咧就係拍滿100張就可以攞 A。咁而質量組呢，就即係交一張完美嘅相呢，就可以攞 A 啦。咁結果大家覺得係點樣呢？其實呢，佢嗰個結果啦，喺期末呢，最好嘅作品呢，都係嚟自數量組㗎。因為呢，佢哋咧不停拍攝嘅過程之中呢，佢哋會從錯誤中學習啦。咁但係質素組呢，就會花太多時間呢喺度紙上談兵啦。咁都唔係真係從錯誤中學習啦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呢一個例子呢，話俾我哋聽啦，重複嘅次數呢，比一個完美嘅計劃更加重要啦。即係可能好多人咧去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都會點樣可以設計一條好完美嘅一條影片啦，先擺上嚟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遲遲都唔行動咧，其實咧永遠咧都唔會有得改善噶咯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都唔需要追求完美啦，先至可以開始第一步啦。我哋咧應該要好似咧我哋推一架車咁樣啦，係有一個嘅 momentum 向前啊。咁有一個少少嘅 momentum 咧，咁先至可以咧令到啲嘢咧變得越嚟越容易，越嚟越輕鬆啦。咁你先至可以咧去開始到呢一個嘅習慣。針對 make it easy 啦，其實作者都教我哋有一個法則嘅，就係2分鐘法則 2-minute rule 啦。我哋唔需要咧去一個完美嘅計劃啦，先開始。我哋只要降低個門檻啦，令到我哋咧可以開始咗第一次就可以咧開始建立一個習慣。例如，如果我哋想練馬拉松咁樣，好似每次咧都要跑10K 以上咧，係好艱難，要好多 mental effort 先可以逼自己出去跑。但係如果你將呢一個
2分鐘法則運用喺練馬拉松呢件事上面呢，可能你個目標就變成我只要着咗對跑鞋呢，我就贏咗啦。咁實際上呢，當你着咗對跑鞋之後呢，你就唔會就咁着完唔出門口噶，你可能就話我都着咗跑鞋啦，咁我哋順便出去跑幾步啦，跑幾步之後都熱咗身啦，咁不如我哋都跑幾公里啦咁樣。所以呢，呢一個 make it easy 嘅方法呢，就係幫助我哋啦去解決萬事起頭難呢一點啊，令到我哋呢可以開始咗呢個習慣，然後呢去重複呢去不停練習啦，然後去進步。第4個法則呢，就係 make it satisfying 啦，就係令人滿足啦。書裏邊呢都提咗一個好經典嘅例子啦，就係呢巴基斯坦呢有一個推廣洗手嘅一個嘅方法。咁當初呢，其實佢呢只係呢引進咗一啲呢好聞啦，一啲好優質嘅番梘啦。咁咧洗手咧就自然咧變得一個好愉快啦、好 satisfying 嘅一個體驗啦。咁呢個隨之而後咧，大家咧都開始習慣咗洗手啦，亦都讓到咧嗰啲感染率咧大幅咁樣下降咗50%。咁呢個鹼液嘅香味啦，當然就提供咗一個即時嘅回報啦。咁針對呢一個 point 呢，其實咧有一個嘅 action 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，就係呢個 habit tracker 啦。習慣追蹤表 Atomic Habit 嘅作者咧就建議我哋咧要將呢個成就感咧去視覺化，令你咧好想不停咁打破自己嘅連續紀錄。當你喺呢個 Habit Tracker 嗰度啦，不停打剔啦，咁你就會咧不停想延續呢一個嘅新嘅習慣。但係如果一個唔好彩真係中間做唔到啦，中斷咗，咁咧佢都建議我哋咧實行一個 Never Miss Twice 嘅原則喎。絕對唔好錯過2次，要盡快咧回歸正軌。例如你本身咧想練跑啦，咁今日跑唔到，咁佢就建議你聽日咧點都要跑幾步，咁樣先可以延續嗰個進步為你帶嚟嘅成功感啦，同埋延續呢一個習慣嘅建立嘅。咁我自己咧都有用咧 Duolingo 啦去學一啲外語啦。咁如果有用嘅朋友啦，大家都知道咧，佢有一個我好中意嘅 function 啦，就叫做一個 streak freeze 嘅 function 啦。就係咧，當你做到咁上下咧，你儲到某一啲分數啦，咁佢就會俾咗一個 streak freeze 你啦。咁你咧可能咧有一日咧，如果你 miss 咗個 streak 嘅話咧，咁佢都會俾你繼續咁樣去延續落去咯。咁但係當你 miss 咗一次之後咧，你就唔會錯過第2日啦。你好快咧就會可以繼續嗰個習慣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會令到咧你嗰個習慣咧可以咧持之以恆啦，喺視覺嘅角度裏邊咧，你可以帶嚟嗰個成就感咯。咁除咗令到自己有即時嘅滿足咧，其實令到自己有即時嘅痛楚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建立好嘅習慣噶。譬如用翻減肥嘅例子啦，咁減肥其實一開頭最重要都係飲食控制啦，但係偏偏為食嘅人咧就好難控制自己咧唔食零食嘅。咁我記得嗰陣時疫情嘅時候啦，我自己咧就即係成日喺屋企啊嘛，咁好多人都喺疫情嘅時候咧喺屋企買咗好多零食啊，日日都唔出街，係咁食啦咁樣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同我屋企人咧就建立咗一個減肥基金啦，咁樣咧就係如果我哋偷食咗一包零食嘅話咧，就要罰錢落去啦。咁樣，咁呢一個嘅機制咧，就令到我哋咧產生咗一個因為食零食而即時有嘅痛楚啦，即時有嘅損失啦。咁呢個都會減少咗咧我哋食零食嘅意欲。係啦，咁我哋以上啦講咗即係原子習慣呢一本書嘅核心嘅4個概念啦。咁大家知啊，其實咧即係原子習慣啦呢個嘅架構咧，其實都好嚴謹啦。咁特別係香港人啦，即係做嘢都好繁忙啦，好多變數啦，好攰啦。咁其實好容易咧都會嗰個嘅計劃啦，或者習慣被打斷啦，咁好多人陷入咗呢一個呢，即係 all or nothing 嘅一個思維啦，就係覺得橫掂都斷咗呢個習慣啦，咁即係已經係一個徹底嘅失敗者啦。咁即係面對住呢一個咁嘅情況底下呢，有冇啲咩嘅解決方法呢？呢個時候我哋就要介紹一本新嘅書俾大家啦。可能大家唔係成日都聽到呢本書啦，但係呢本書嗰個標題咧已經帶出咗佢嘅重點，就係彈性習慣啦。彈性習慣嗰個核心嘅思想就係呢：我哋唔可以用死板嘅標準去折磨自己，反而我哋需要彈性啦，同埋持續性，因為咁樣呢係比完美咁實行一個計劃咧更加重要。真正嘅持續性啦，唔係每日都要表現到100分咁完美，而係無論點樣都好啦，每日都可以 show up for yourself 啦，做少少關於你個目標嘅嘢，持續你嘅一個習慣。呢本書提到呢一個縱向彈性同埋橫向彈性。咁縱向彈性即係難度分級啦，佢就話呢，你可以將個習慣啦分為3級嘅迷你級啦、進階級啦同埋精英級，好似打機咁樣，就好似做運動為例啦。精英級咧就係你去做1個鐘 gym 啦，做好多唔同嘅即係練習啦。進階級咧
即係減一級咯，就係可能只係喺屋企原地慢跑15分鐘咁樣。迷你級呢，就係可能你淨係拉5分鐘筋或者做一下掌上壓都好咁樣。咁呢個就係為之縱向嘅彈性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呢一個呢，都係一個降低門檻嘅方法啦。佢透過呢，即係呢個大腦呢嗰個阻力呢，咁呢，其實可以呢，就讓我哋呢，我哋將嗰個習慣呢去持續落去。正好似頭先咁樣講啦，其實呢，如果針對住呢一個嘅縱向彈性啦，我哋要建立一個呢迷你嘅進階嘅同埋精英嘅習慣啦，有分幾個等級咁樣樣啦。通常一開頭你會比較 aggressive 少少啦，咁然之後呢，你會做得比較多啲啦。咁但係慢慢你就會開始呢，就會越嚟越做越少啦。咁但係呢，就算哪怕淨係做1分鐘嘅運動啦，就算做嗰個迷你版呢，咁你都叫做守住自己嘅承諾。咁呢一個呢，係一個建立你自己嘅信任啦，同埋你自己嘅個人嘅 identity 啦，一個好重要嘅一步咯。另外頭先都講到啦，橫向彈性啦，即係俾自己呢多過一個種類嘅選擇，條條大路通羅馬啦，就好似我哋做運動咁樣，你唔一定要綁死自己要好天氣先去室外跑步噶嘛。咁落雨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提供一個喺室內做 gym 啊，或者喺屋企做啲唔使 equipment 嘅 workout 呢個 option 咁樣。咁就冇任何習慣，你咩情況呢都可以透過呢個橫向彈性啦，設計2到3種唔同嘅執行方式，點都有一種呢適合你當時嘅情景呢去做嘅。係啦，咁呢就會令到呢你完全冇藉口呢去停止咗嗰個習慣啦。咁最後呢，其實喺彈性習慣呢本書呢都有一個亮點啦，就係呢，佢呢想將呢一個啦橫向縱向習慣嘅機制呢去視覺化。咁舉個例啦，就係呢作者建議用3種唔同嘅顏色嘅貼紙啦，或者符號啦，咁嚟代表今日呢你係完成咗迷你啦、進階啦，定係呢個精英級。咁呢，你可以呢去升級啦，譬如你朝頭早淨係做咗迷你版嘅，咁然之後你夜晚嘅時候呢，你可以加碼呢去做到進階呢，咁你就可以呢去將個顏色進階啦。呢種遊戲嘅方法呢，唔會俾人覺得有壓迫感啦，唔會好似即係 Atomic Habit 嗰種呢，一係0一係1嗰種呢，做唔到就係好 frustrated 嘅感覺。反而呢，我哋仲會因為呢個係一個遊戲啦，而好想主動去升級喎。就好似我最近都用咗 Elastic Habit 呢本書嘅 inspiration 啦，整咗一個幫我練習 HYROX 嘅一個 training 嘅 schedule 咁樣啦。咁我本身呢返工呢係好唔定時啦，好難話我星期1做乜嘢，星期2做乜嘢嘅。有陣時呢，一夜晚呢仲要捱夜去工作啦，都好影響嘅 energy level 啦。一開頭呢，年頭嘅時候呢，我 set 咗一啲目標啦，譬如每個禮拜起碼練1日跑啊，或者做1日 gym 咁樣呢。呢啲目標呢，3個月之後都因為種種嘅變數呢，我係堅持唔到啦，而 frustration 啦都令到我呢放棄咗呢咁自律咁樣呢去實踐我嘅習慣。咁但係自從睇完 Elastic Habit 呢本書之後呢，我就將我嗰個 Habit Tracker 啦 combine 咗 with 我個 training schedule 啦，就將我每一日嘅 training 嘅 program 呢都分咗高中低難度同埋呢唔同嘅運動嘅方法，以至呢，我真係覺得呢做呢個運動呢個 training 呢嘅門檻非常之低，到而家呢都可以一直堅持住咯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啦。其實而家市面上啦都有好多唔同 Habit Tracker 嘅 app 啦，或者你可以用 AI 啦，好似我咁樣用 AI 咧，直接咧去同佢講你嘅需求啦、你嘅生活模式啦，以至佢可以用 Elastic Habit 呢一個原理咧，去幫你咧去整一個 Habit Tracker 嘅。係冇錯啦，所以咧其實咧原子習慣咧，好似咧為我哋咧整咗一套咧嗰個底層嘅邏輯啦，同埋嗰個系統嘅架構啦，嗰個身份嘅認同啦。咁但係咧我哋咧要點樣去將嗰個習慣咧，可以咧都建構呢一個高度實用嘅一個戰術嘅護城河咧，就係靠嗰個彈性嘅習慣啦。咁我哋要承認我哋人生係唔完美嘅，有時候低潮，但係咧都唔代表咧係會失敗嘅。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揾到自己一個適合自己嘅系統啦，同埋嘅彈性啦，咁讓到我哋可以咧成功咁樣咧去完成我哋想完成嘅事情咯。咁今日我哋要講關於習慣嘅內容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真係履行到自己對自己年頭嘅承諾啦，都可以建立到你想建立嘅好習慣啦。如果呢條片呢都有對你嚟講呢有啟發嘅話呢，都希望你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